係你好，中美爭霸，喂，大家好啊吓！琴日咧8月14號咧，我哋就講到咧，呢個嘅日本有位嘅老人家啦，嚟咗中國，佢叫清水英男，94歲，佢就話佢喺40年代咧參軍嘅時候咧，加入到咧日本嘅室町幕府部隊裏邊咧，日本就搞生化戰，揾好多咧中國人咧做一啲實驗啊。點樣去做？即係可能直接掟落去俾啲細菌咁嗰類嘢啦，滅絕人性噶啦嚇，真人去實驗。咁呢，其實呢，我就話啦，日本裏邊有股勢力呢，真係想同中國和好，就同美國呢反面嘅啊。咁呢，我話喂，咁樣嘅話，岸田文雄會唔會仲選得贏嗰個總裁呢？喺9月尾點知？條片未出街就岸田文雄話唔再已經鬥輸咗啦，佢未落台做緊康臣首相，即係9月尾佢就會落嚟啦，佢就唔參加呢個競選嚇。嗱，成件事呢都變化得好快嚇，亦都好明顯啦。日本呢手握呢一個過萬億美金嘅美債嘅一個國家嚟嘅。所以咧，你話對美元霸權咧，如果佢係真係對美國嘅反叛咧，影響都好大。咁所以咧，都係日本嘅政治咧，一定要講噶啦嚇。好，咁我哋入正題以先，都請大家訂閱啦何志剛有仇必記頻道啦，分享啦、留言啦、讚好啦，同埋咁啷啷嘅。請你哋咧，每一日嘅12點鐘或者夜晚嘅時候咧，睇下有咩片出啊嚇。嗱，首先咧，我都想講一講啦，就題外話題少少嘅啫。王毅呢就訪問呢，就緬甸，就見咗呢緬甸嘅政變集團嘅首領敏昂萊。嗱，其實敏昂萊呢係以政變嘅方法喺2021年呢，都3年前呢，係2年半前啦，當3年半前啦，就去奪位嘅，踢走咗昂山素姬。嗱，呢個人呢，基本上呢，係佢而家係印緬甸嘅總統啦、總理啦，或者係軍隊總司令啦。但係呢，其實緬甸嘅內亂呢，基本上呢個政府呢冇任何合法性嘅。但中國政府呢都仍然承認呢，緬甸軍政府呢係緬甸而家嘅合法嘅代表嚟嘅嚇，即係起碼係咁先啦。但係世界好多國家唔承認㗎嚇。咁但係咩都好啦。嗱，中國咧而家去見敏昂萊，某個程度上呢，即係呢，究竟要傾乜嘢呢？咁首先第一件事，我哋之前都講啦，孟加拉呢就發生呢顏色革命啦，好明顯就孟加拉啲人啊窮得滯，發窮惡乜都好啦嚇，咁佢就推翻咗現政府啦，亦都將啲咩大法官啊好多都逼晒落台啦。咁呢，事前呢，就話呢。美國咧就要咧租用咧孟加拉嘅一個島啊，大約喺依度個島度啦，叫聖馬丁，好細個啊嚇，依個咁嘅島仔啦嚇。咁咧總之咩都好啦，由於咧美國想租借依個島，咁即係想插釘啦，跟住就想滲透勢力啦。嗱，緬甸呢，其實而家呢都裏邊實質上日日都打仗啊，內亂嚇。舊年呢，中國呢都會促成咗停火，即係緬甸軍政府同埋呢果敢嘅同盟軍或者其他各大少數民族武裝呢，都係呢同佢呢，但係不斷打仗，但後尾停火咗3個月，但係又打返啦。當然啦，即係有啲傳聞，有啲就話：哎呀，講緊同盟軍嗰啲軍隊啲打仗方法好似解放軍咁樣，我就話冇證據啦，我唔知啦。咩都好啊，王毅見敏昂萊，當然就一句講晒啦。如果緬甸見你，咦，美國走到落嚟咯喎，可能進一步控制到孟加拉嘅話，緬甸軍政府會唔會直接傾向美國呢？咁樣，呢樣嘢呢，中國一定要提防嘅，亦都唔希望呢嗰啲少數民族武裝呢，就懷疑
佢啲裝備好似解放軍，我哋都證實唔到啦。總之咩都好，都係呢。中國都要呢，要係用一個軟嘅手法去同緬甸去傾噶啦因為呢，其實如果當然大家傾得掂，咁呢就個古仔呢，就中國同緬甸軍政府傾嘅啫，咁就開始起嗰條呢中緬鐵路咁啊由木嘴起過去呢，我哋講咗好多次嘅皎漂港啦咁最後起唔起得成呢？定係緬甸都覺得，都係黐你美國佬咧。但係緬甸其實呢個國家裏邊呢啲軍人就知嘅喎，即係呢黐美國人呢，美國人啊直情都係你依附佢呢，佢直情就都啲好多好離譜嘅要求嘅所以呢，緬甸就想呢閂埋門做皇帝，就迫害啲少數民族咁去統一緬甸咁樣，但係其實緬甸呢40幾年立國以來呢，其實未統一過嘅咁我啲少數民族呢都講到明就係嗰陣時呢，只係呢應承咗呢高度自治嘅啫，唔會俾你緬甸呢直接管治嘅但係緬甸呢，其實一直呢就係用野蠻嘅方法呢，就話喂，我監粗嚟咯，我人多咯。我叫夾死你哋全部緬甸化咯，咁樣類似咁樣做法。咁啊睇下將來嘅發展緬甸會唔會加入美國陣營？咁我哋再觀察啦咁樣。除咗呢樣嘢之外呢，就直接講日本啦。日本嘅情況嚟講呢，其實我可以提一提。較早之前呢，原來呢日本呢就搞咗一個呢地震嘅警報如果你話睇01嘅時間呢，查呢。就大約係8月8號開始就話哇，日本會有超級大地震好恐怖可能7級、8級、9級都嚟。跟住佢個講法就係話呢，喺呢個日本嘅正南邊啦一條線咁過即係呢影響嘅地方呢，會影響日本呢關東關西人口最密集嘅一寸地方佢就話呢，依度總之有條海溝咁總之一條線去呢，可能依度就會引爆大地震，就有海嘯，一嘢冚落去日本跟住可能呢啲名古屋嗰啲大阪都可能瀨嘢咁，因為就內陸啲都好啦，咁但係都可能都衝到入去大阪神戶呢啲咁所以呢，就講到呢，就世界末日咁噶啦咁但係呢，事後呢，其實呢，原來呢，佢就而家日本就講，如果8月15號冇地震嘅話呢，呢個警報呢就會冇 Q 咗噶啦咁樣。有一個講法有一個講法係咁嘅，原來岸田文雄呢，就安排咗呢8月9號呢就去中亞即係話呢，去返呢。可能美國就指示咗個外交任務啦，就係岸田文雄呢，就要去呢，去用即係噏啲嘢，又話抌好多錢去投資烏茲別克哈薩克呢啲國家，希望呢，佢哋唔好一邊倒向中國，話我哋日本都好有錢咁乜啦咁樣。咁因為呢，其實呢，呢啲中亞國家呢，曾經呢都話俾美國駐過軍嘅。又或者美國都喺裏面搞咗幾次顏色革命噶啦，尤其是吉爾吉斯烏茲別克都舐過嘢噶啦，或者哈薩克都有啦咁樣。咁後尾啲顏色革命全部都撲咗街又或者其實都舐過又好，嗰啲政客上咗台又畢咗落嚟又乜都好啦咁樣，嗰啲太複雜歷史唔講。咁所以呢，美國自己明面呢，就唔敢呢，再揾佢哋去開啲咩會噶啦，真係咁而家呢，就叫日本入去，又話俾錢去投資，又乜講一大堆嘢啦咁樣。但係本來吹咗幾個月就話去東亞之行，就8月9號去啦。但係呢，日本國內嘅內鬥呢，事實上犀利到呢，岸田文雄呢係企唔穩咁滯噶啦。所以呢。而家有一個講法就話，岸田文雄為咗唔去呢個中亞嘅會議即係因為鋪排咗好耐咁
突然間話唔去都要有個合養嘅理由，話而家日本隨時大海嘯啦，有大地震啦，8、9級都嚟啦咁岸田文雄咪有個理由唔去中亞咯，跟住留喺日本，希望就可以瓦解佢反對佢嘅勢力啦。但係最後係失敗嘅。我哋呢，其實呢，可能呢，大家唔知有冇聽過啦。有個維基條目呢，就叫做呢自由民主黨派閥，即係自民黨裏面嘅派閥。日本裏邊其實自民黨裏邊呢，其實呢係有好多個世家嘅。咁呢啲可能每一個呢啲家族呢，可能都有100幾200年歷史咁樣。有啲呢，就可能係跟住呢明治維新呢嘅時代呢，就跟住擁護天皇就崛起啦。一啲家族有啲呢，直情就德川幕府嘅時候已經喺度啦。咁咩都好啦。咁呢啲係可能呢幾百個家庭呢，大家合縱連橫呢，就大家喂點樣先至可以可以喺個日本嘅政治裏邊揾最多啲着數呢？呢啲家族咁佢哋就加入去自民黨啊。咁自民黨喺戰前就搞軍國主義又好，咁佢哋唔同嘅家族立唔同嘅軍工業啊，乜嘢都好啦。戰後美國佬冇解散自民黨喎，好多啲戰犯啊，好多呢啲軍國主義家族乜都好啦，全部原封喺度喎，拉咗幾個咪算喎，山本五十六拿咗去北京喎，好似就東京審判就可能嗰啲就打咗靶啦。咁就嗰啲叫 A 級戰犯啊，其實幾個啫。但大部分呢啲家族呢，其實都參與侵略發動呢個戰爭嘅嘢噶嘛，侵略中國又好，侵略成個東南亞咁樣。但係呢，美國就放生晒。咁所以呢啲家族呢，佢哋繼續留喺度之後呢，佢哋就組合咗呢幾個大嘅派閥嚇。咁佢哋呢話呢，現任嘅派閥嚟講呢，剩翻呢係3個到。咁但係其實呢，岸田文雄嗰個嘅岸田派呢，話解散咗，但係實質上呢，梗係暗裏仲喺度啦咁樣。未解散嘅呢，仲有麻生派茂木派同埋二階派。二階派有個勢力就冇咁強嘅，茂木同埋麻生呢係比較強啲。之前呢，當然仲有安倍晉三嘅安倍派啦，但安倍晉三死咗啊嘛。其實安倍晉三嗰個派系呢，俾岸田文雄打散咗之後呢，其實呢，都相信有唔少安倍派嘅人呢，走咗去麻生同埋茂木嗰邊。所以呢，其實維基條目話佢哋呢，而家嘅勢力有而家呢啲數字嚟講都唔係好準確下嘅。咁但係咩都好啦，而家就知道呢，麻生太郎同埋茂木敏充呢，大家都唔中意你岸田文雄，就係咁啦。呢個係茂木敏充，呢個麻生太郎，但係佢哋兩個呢，都係已經上咗神台噶啦，應該就未必自己出嚟呢去選呢一個嘅首相。咁但係究竟佢哋會揾啲咩人出嚟去選呢個位呢？咁樣我唔知啊，即係呢，你話而家新聞猛咁講呢，石破茂呢有可能成為下任首相呢。石破茂呢睇嚟就次次選次次輸，即係可能民意上有啲人講，俾佢贏多次啦咁樣，即係可能民間有啲人係咁睇啦。但民間講呢，同派閥傾出嚟嘅結果呢係兩回事嚟嘅。咁雖然呢，日本都話係直選嗰個嘅首相嘅咁樣，但派閥後邊嘅影響力都仲係好大。咁呢，你究竟安倍派有幾多？仲究竟係咪名存實亡，定係即係明面就話散咗？安倍派就會唔會實質仲存在呢？我唔敢肯定。定係安倍派嘅力量已經去晒麻生同埋茂木派嗰度呢？咁樣就知道呢，呢兩派其實就望住岸田文雄後邊個靠山拜登倒咗台之後呢，佢哋就係咁夾住啦。跟住之後呢，其實好明顯就係話8月8號嘅時候呢，
岸田文雄直情就見到差唔多自己就嚟散，就唔敢離開日本，希望都仲最後嘗試穩住自己嘅位。但係最後呢，我諗呢，麻生同埋茂木敏充呢，係已經呢係團結咗黨嘅大多數，可以話呢，岸田文雄一定去bắt佢走噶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而家岸田呢個美國代理人散咗，係咪代表緊麻生同埋茂木兩條友夠膽反美國佬呢？咁樣其實我真係唔敢肯定嘅喎。嗱，依單嘢嚟講呢，我只可以講到咁多嘅啫。佢哋你話頭先講個清水英男嗰位94歲老人家走去中國嗰度認錯，我相信後邊係一定有自民黨裏面嘅勢力嘅。即係某個派閥呢，肯定有人就覺得喂，咁樣做可以開條路同大陸傾喎咁樣。咁但係喂，永遠日本仔呢都係要傾掂咗條數先至會做嘢嘅。嗱，就算新首相無論咩人上台啦，唔知啊係河野太郎啊定咩人都好，我唔係好睇好呢石破茂啊。河野太郎呢同麻生太郎個關係比較強啲。咁就乜都好啦，即係邊個做新嘅首相喺9月呢？唔代表佢一定即刻反美，唔代表佢即刻沽美債，亦都唔代表呢佢會夠膽，即係佢會咁順攤攤美國佬去加息，但又唔排除會聽嘅喎。嗱，呢啲真係呢，你話啊，我好似冇講過嘢。好難講，即係日本仔呢，可以呢話啊，你11月美國大選後，美國再想推冧個市，叫你日本仔加多次息咁樣，將啲 carry trade 冧晒咁，可以噶嘛？就算日本仔依班友裏邊掟走咗岸田文雄，依班友係隨時諗住反美國佬，但係間中聽下你美國佬一嘢都得㗎。聽完再睇，再部署下一步點樣賣美國佬都得㗎。所以呢，好多嘢呢，我哋都係之後再睇啦。邊個上咗係咪一定反美國？幾時反美國？我哋都好多都唔肯定。我哋再密切觀察下。嗱，我哋仲有另一節嘅中美爭霸，遲啲一陣間再見啊。好，係咁多先。